愿意一次一次一次的拨开我的心。我喺度出緊，我安士，着翻衫先。我肚痛啊！你匿埋喺廁所做咩啊？你又喺廁所打機？你今次又點解釋？都俾你信我，佢真係唔係一台遊戲機嚟嘅。唔係遊戲機唔通係檢測儀啊？你覺得啱啊？佢就係一台量子點分析儀嚟噶。你又喺度呃我？我冇呃你啊！你知唔知上條視頻出去街之後，好多粉絲評論區話我潮水咗好多啊！我就係擔心自己有問題啊！你有咩問題啊？你睇我大肚腩，你睇我地中海，你睇我皮膚同埋黑眼圈，仲有啊！以前一個星期有更新4次搞我個老火噶，而家收晒皮啦，熄咗火啦！你唔好諗咁多啦，你冇事噶，你一定冇事噶。不過你俾啲時間我，再半分鐘佢就會出結果噶啦。我陪住你，我同你一齊見證。出結果啦！你唔好灰心啦，而家醫學咁發達，一定冇事噶。我唔會離開你噶，結婚嗰日我就應承過你，無論疾病貧困，我永遠都唔會離開你。點解啊？點解我身體咁好，咩事都冇，連慢性病都冇，慢性病都冇啊！你搞到我咁擔心你，既冇事，快啲去